冷靜啲。我突然間諗我起一幕，好想佢唔定落嚟啊，但係太感動啦。我哋嘅直播突然間突發事件。Hello，又翻到嚟幾枝愛情學院啦，繼續有小同學、鄺同學同埋我鄭同學同大家一齊傾下愛情啊。咁啊，過去幾集其實我哋講咗好多愛情嘅問題啦。咁唔好令到大家唔相信愛情先，即係愛情都有好多好美好嘅畫面嘅。即係如果大家真係遇到一個 right person 啊，或者即係而家嘅擁有另一半嘅大家啦，究竟點樣保鮮？點樣去維係一段關係係最好？即係我知好多人都真係有拍過，可能嗰啲叫愛情長跑，即係8年、10年、12年咁樣先結婚咁。即係點樣喺結婚前維係，或者其實結婚後都要維係啦，係咪先？你哋有冇啲咩小秘訣咁樣呢？我覺得愛情嘅保鮮，如果我覺得都係信任咯，即係要自己信啊，即係唔係講緊佢信你喎，係你要肯相信佢咯。即係我覺得譬如相信意思就譬如好似我哋成日講好多之前嘅每一集都有遇到嘅愛情嘅問題呢，大部分我諗都係源於唔信任咯。所以當你信佢嘅時候，你就唔會有咁多嘢諗啊。或者你信任對方嘅時候，咁而對方都會珍惜你呢份信任噶嘛，即係唔係求其咁信咯。咁又我覺得信任係基本啊，愛情要有嘅嘢。但係好難㗎，即係依家我覺得信任對於一個人，即係真係信喎。嗱，好簡單，何謂信就係講，譬如佢去邊又好，佢同邊人做啲乜，其實你信佢嘅話，其實咪去咯。即係呢一種喎，唔係話我信你，但係。你去邊度㗎？去邊度啊？有冇 Mary 㗎？有冇嗌咩啊？即係我完全冇呢啲嘢喎，即係嗰啲好多人就係面都唔信啊！即係我信佢㗎，不過佢有陣時又唔知去咗邊啦。WhatsApp 冇啦 online，跟住又唔知點解又打下字又唔見，即係其實佢有好多嘢，其實佢根本就唔信。但係如果你真係信嘅話咧，你咁其實咪得咯。都係嘅。我哋呢一集可能係一嚟到就講，我哋遇啱咗啦。我哋遇啱咗，應該認為係一個好嘅另一半，啱嘅另一半啦。點樣能夠令到個愛情去保鮮？係啦，係啦，幾好啊！我覺得，因為愛情咧嗱，一定係啦，一開頭極愛啦，好開心好 sweet 啦，熱戀期啦，熱戀期，然後跌到落去平原期，平原期點樣走先係真正嘅挑戰？咁但係我就會覺得，如果你遇啱另一半啦，各自有唔同嘅經歷，喺呢個咁啱啱好嘅時間，有一個啱啱好嘅開始啦。一般嚟講，應付咗個熱戀期過後嘅平原期啦。應該喺個平原期都會好快樂嘅。咁你咧嗱，啱啱呢個平原期嘅，咁我就信任啫。咁你嘅保鮮，你嘅方式係乜嘢啊？我覺得保鮮係我之前以過往拍拖啦，我都會即係因為尤其係長拖啊，我會希望係每個禮拜都起碼會即係所謂拍拖。係啦，即係有你哋嘅 me time，一個 date night 咁樣，係啊，即係有時可能去到一個位，或者有啲朋友係會同居㗎啦。你每一日都係對住佢，我就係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啲片啦，就係講拍拖前拍拖後嘅另一半，就係好瀨啡啊，間屋度戴晒眼鏡啊，戴住個頭箍啊咁嗰種。咁有時 date night 就係refresh 翻俾你睇翻打扮嘅時候嘅我，即係記得翻即係會為對方即係變下靚啊。係啦，唔係話俾你聽我靚你先中意，唔係話係啦，但係個感覺係我都會想打扮俾你睇咯，即係我愛你，所以我都會想你見到我靚嘅一面，但係亦唔係話俾你聽，你淨係中意我化妝嗰個樣。係，我覺得 date night 好重要，即係要 keep 住佢傾偈。不過你最勁嗰樣嘢咧，就係你有啲即係廚藝嘅，你知唔知啊？即係都有啲即係某電視台咧，嗰啲乜女廚房咧，你都見到好多 artist 都即係會燒到成個廚房都燒着噶嘛。你真係有廚藝呢樣嘢，即係照顧好男人個胃咧，咁係可以一個最保鮮嘅方法嚟。我諗呢個係我媽教我，即係我媽成日都會佢就係好中意咧煮到成台都係明明食唔晒嘅，咁就會覺得我同爸爸喺屋企咁樣食飯，佢就係呢個係佢個方式去 give love 咯。即係佢 show 俾我睇，係一 act of service， 我估就係我呢一件事煮一餐飯去留住你哋個心咁樣嘅感覺。真係唔講唔知，原來鄭景耀其中一個絕招就係煮嘢食。我都係啱啱知冇幾耐。同埋我太
想另一半開心啊，即係見到佢食好開心嗰下，你會好幸福咧。咁 even 我唔識煮，我都會佢想食我就去學咯。係啊，我覺得呢好勁㗎啦！件事係幾開心。我都想學㗎，但係學唔到啫。唔會㗎，唔會學唔到。即係又唔係咁學唔到嘅，即係但係我一定唔係話即係嗰啲真係會變到好勁廚啊！即係都識煮嘢食嘅，但我唔會燶咯，會熟嘅，會熟嘅。我覺得係熟能生巧嘅真係。真係熟能生巧，即係煮熟啲嘢食起碼熟開始。咗先。係啊，冇錯。燶好過唔熟啊！真係。係嘅，但係真係冇唔熟。不過好有趣啊！呢個咧帶出其中一個題目就係咧，當一段感情係能夠穩固升華做一段細水長流嘅感情嘅時間啦。第一樣嘢，我哋快樂嘅事，我哋開心嘅事係見到對方笑。我哋會嘗試令到對方開心，然後咧想盡辦法。嗱，呢個辦法唔一定係用錢嘅，可能係用好多相對精神啊、心力啊，煮一餐好嘅飯，安排一個好嘅活動，有儀式感，又或者有啲小驚喜去氹對方開心。咁個小驚喜唔需要在乎個價值嘅，即係有時咧好搞笑啊！兩個人一齊咧，佢可能咧調翻轉頭係珍惜你個荷包，喂，你唔好咁用咁多錢嚇，唔該咁樣。咁慢慢地咧得出一個嘅方向就係平淡是福。即係平淡是福。我覺得我覺得一對情侶嘅相處咧，平淡得嚟係能夠有對方嘅存在，安穩地溫暖地去相處咧，係幸福嚟嘅，真係幸福。咁你會唔會遇到呢？係會遇到嘅，最終係會遇到嘅。咁然後你諗下點樣去能夠珍惜同埋保鮮呢段咁難得嘅愛情呢？我就覺得小弟第一本書《愛你若只如初見》，你能夠令到一啲嘅感覺停留於初見。初見係最美好啊，係咪？即係嗰時我寫嗰時，因為咧我寫呢個書名嘅時係源自我好中意嘅一個詞啦，人生若只如初見啦，何事秋風悲畫扇。你能夠停留喺初見最好嘅時間係一個好舒服嘅時間，但係要用心嘅，即係唔係下下一定要還原到初見，而係點樣能夠由相遇令到一個咁好嘅故事慢慢延續到兩人係可以慢慢結伴去到人生唔同嘅年紀嘅陪伴。白首到老，我自己覺得咧最漂亮嘅畫面咧，愛情對我嚟講啦，係一對公公婆婆喺公園散步。佢好難㗎，即係你會話好難，但係個好難呢，人生就難先叫你做啊嘛，係會做到嘅各位，無論你過去嘅傷痕累累都好啦，你遇啱咗另一半，進入一個題目，當有一日你發現我係希望令到對方笑，你就會想盡辦法令對方開心。當有一段咁嘅感情，兩個人都互相想令到對方笑啦。呢一個嘅感情就會變得圓滿。咁然後接住落嚟就係一啲實際操作啦。卡莉就話：咦，我煮飯有啲心得嘅，係啦。頭先我提過，我煮麻辣雞煲都得嘅。跟住佢遇到另一個人，佢中意食海鮮類嘅，跟住於是乎佢會蒸魚嘅。跟住你都會學習嘅，哇咁勁嘅你！其實你咁樣講翻，我想講翻你講公公婆婆嗰個咧，我好有感覺，就係因為我真係開始有時人生咧經歷太多嘢，你會開始唔相信愛情。但係每一次我喺街度見到公公婆婆拖住啦，或者可能摸下個頭啊，係講緊70-80歲，喂，我都唔即你預計到佢哋嗰個年代應該都真係10幾20歲，即咁就60年咯，80年。哇！起雞皮真係我係會，我真係試過喺條街望到，我真係忍唔住。係啊，真係好難嘅，好似感覺上。卡莉而家咁講咧，我諗起一個小回憶啊，就係咧我以前咧就會喺一啲嘅公共屋邨就帶一啲嘅旅行嘅。嗰啲旅行咩嚟咧？就一部旅遊巴就會咧由一個元朗啦，好偏遠嘅地方帶啲公公婆婆去旅行，咁啊好舒服啦，就翻嚟咁樣。咁啊有一次咧，我覺得好神奇啊！有一次我見到個公公。咁啊話説咁嘅，就係咧，我去好多次旅行啦，個公公咧都會嚟報名，就同佢太太一齊去。咁有一次咧，就去到一個博物館，咁啲老人家通常第一站咧就去廁所嘅。咁喺廁所門口啦，我見到公公啦，就忍唔住問佢：點解你成日會嚟報我嘅旅行嘅咧？你盲嘅喎。個公公係睇唔到嘢㗎，佢盲嘅。跟住佢樹我咁啊，喂，唔好俾我老婆聽到啊！咁樣點解啊？因為如果我唔報旅行咧，我老婆同我呢就會日日就望住4埲牆。我每個月都好珍惜你搞嘅旅行嘅，因為我話去呢，佢先肯出街。結果呢個婆婆呢係會陪住公公一齊報我嘅旅行，跟住就一齊去唔同嘅地方。公公係睇唔到嘢㗎，但係佢會好樂意去太太開心。跟住我記得我聽完嗰個
嗰一幕之後，我好感動啦。跟住我大概未來幾次都見到公公嚟報名，有1-2次公公冇嚟報名咯。跟住我嘗試去打探呢，就公公就返咗天家。咁自從嗰次之後呢，我決定每一次我都會打電話俾婆婆，喂，我下個月旅行啦。即係照請翻佢嚟。跟住婆婆係會嚟嘅，係婆婆嚟又會好開心嘅咁啦。哇，我覺得呢，其實呢，人呢要渴望嘅愛情好簡單嘅，白首到老。你甚至係離開人世前都係想為你嘅另一半、你嘅老伴好。會唔會遇到呢？你會遇到，因為好嘅人係會遇到，好嘅人係會遇到好嘅愛情嘅。咁所以我覺得，你冷靜啲。我突然間諗起一幕，我好想佢唔定落嚟啊！但係太感動啦。我哋嘅直播突然間突發事件，咩事？咩事啊？但係真係係啊！哇，好感動多謝你啊！呢個我唔想即刻拗你啊！死啦！嗱，你唔緊要，呢啲係一刀不剪出街。我嘅導演哥哥即刻送上阿小同學啦。 Thank you。即係我好記得啊，因為我會處理好多呢啲會化成我嘅散文故事，我有寫低過嘅。我到而家好深刻就係我都會好珍惜，同埋我都會期待係會咁樣咯，就係、我慢嘅我都會想我嘅另一半。其實我都即係啱啱你講呢個公公婆婆嘅時候咧，咁我就會諗翻，即係我嗰時聽嗰啲公公婆婆啦，即係佢哋嘅講翻保鮮嘅秘訣啊，即係問佢哋你點樣即係60-70年啊，或者可能50-60年咁樣啦，跟住咧通常都一個即係通常都一個好重要嘅秘訣就係唔好咁認真。嚇，係啊，即係佢話，總之好 unexpected 呢句。唔好咁認真咧，意思係咩？即係譬如有陣時唔好咁認真對方做啲所謂嘅小事嘅問題，譬如哎呀動高隻腳坐啊，點啊。因為咧點解我咁講咧？就係一個我覺得係真係公公婆婆嘅，就話譬如生老病死啊，即係譬如你去到咁嘅年紀嘅時候，點樣維係一個關係咧？就係其實你要發現有好多嘢係緊要過嗰個啱與錯，或者嗰個認真咧，唔係話我哋對方大家個投入感情，而係中間嗰啲摩擦啊。好多人咧就好認真，就係你上次講咗邊句説話咧就唔令我唔舒服啊！你啱啱個 WhatsApp 咧又冇咗個 emoji 啊呢啲，即係大家依家咧有好多科技之後咧，就令到大家中間嘅相處咧就好多小問題。而嗰啲小問題其實係乜嘢咧？即係你對翻生老病死，你對翻一個即係你所有人生遇到嘅大難題嘅時候，嗰啲老人家就嗰句真係冇認真，輕鬆啲，幽默感啲，笑下咪算咯，即係。好似譬如嗰啲，如果你睇下啲 IG 啊、成啊嗰啲，即係通常嗰啲老公公都會講話，老婆婆講咩都啱。係啊，講咩都啱，唔好搏，唔好嘈咁樣。即係佢開心，或者直接唔出聲。係啦，佢開心就開心啦。我令到佢唔開心，我自己都冇運行啦。即係嗰種咧，你明唔明？有陣時可能我覺得依家關係上嘅保鮮就係真係幽默感多啲咯，即係唔使咁認真地去面對大家嗰個過錯啊，記住之前佢有啲咩對自己唔好啊，跟住又犯嗰啲咩小毛病啊，咁你個關係咪會好多瑕疵咯，係咪先？小同學好好啊，好難得糊塗啊，即係呢個好正常噶嘛。同埋咧，你唔係愛情，即係愛情唔係辯論比賽，唔係下下都要即係不斷去反駁你噶嘛，而係有好多嘢咧，其實係透過包容或者相處老夫老妻嗱，佢哋會點咧？個老婆可能會鬧到個老公狗血淋頭啦，即係鬧係咁鬧。你愛唔愛佢？愛咁老土嘅愛。有時咧，我會覺得咧，反而咧要學習愛情咧，反而向我哋嘅上一輩咧學習係更好嘅。呢一節話唔定咧，有好多咧嚟自可能唔同嘅地方嘅公公婆婆，係啊都聽緊呢一節嘅，説不定啊。因為你諗下一啲老派啲咧，反而實淨啲嘅喎。老派約會咁樣係實淨好多，因為我哋科技嘅進步啫，但係其實嗰個嘅相處嘅感情嘅技巧同埋個背後嗰個嘅意思係一樣噶嘛。我就會覺得有時上一輩其實佢哋真係會去學懂點保鮮啦，就有好多嘅東西係會笑住咁樣大過，係咯，即係冇唔係嗰啲嘅，同埋我覺得佢哋好願意去修補咯。即係如果有啲咩問題嘅時候，佢哋唔係嗰種即刻，哇就即係大家就將大家即係好似譬如好似啱啱所講咁咯，可能啲老婆婆會鬧個老公公啊，成嗰啲嘢鬧到，但係轉頭咧就已經不緊換湯出嚟飲湯啦嗰啲，你明唔明？係啊，即係嗰樣嘢係變咗嗰個狀況就係咁，個老婆嗰個老公就飲咗佢，然後就即係。問佢點樣煲㗎？佢咁啱唔啱咩青紅蘿蔔湯啦，即係嗰啲類似
即係可能譬如俾佢有好多功能性嘅嘢，但係啱啱先話完佢嘅時候，但係轉頭已經滗緊湯俾佢飲啦。嗰種咧，你咪會有啲即係大家個中間關係就會好肯去即係去維係住同埋修補住咯，唔係計較咯。我好中意Dear Jane 嗰首縫了再破，穿了再補，即係啦，銀行修理即係銀行修理員而家係少咗人肯去維係，即係一唔啱咪換，唔開心就走咯，係啊，即係擰轉就走。即係電話咁咯，即係永遠都係又係 cut 線係啊，即係 cut 唔係淨換款啊，哦即係我得十幾係可能即係出到50幾號噶啦，已經可能係不停咁換咯，不停咁換咯，下年都有新噶啦，咪換咯。但係其實你遇到個啱嘅人嘅時候，咁你唔係佢做咗啲咩又即刻換噶嘛？咁你而係大家記住，即係咪大家要諗清楚，大家經營咗咁耐嗰樣嘢係乜嘢咧？咁咯。我想根據你頭先講嗰段説話咧，我有一個好耐以前有個前度教我，which 我係到而家都記喺心入面，which 係有令我成長嘅，就係、以前我好急嘅個人，其實我而家都好急，即係我係一個好少少敏陣啦嘅人，即係成日有時出門口咧會係。我係一個好快搞掂嘅女仔嚟嘅，咁嗰陣時另一半咧就好慢好他條喺度張下頭咁樣，咁到出門口嘅時候我就坐喺度等佢啦，15分鐘半個鐘。其實我一早同咗你講，你即係點解你仲要遲啊？我已經早咗你成個鐘，你而家先開始搞，然之後就又鬧交啦，因為搞咗好耐我都未出到門口啊嘛。之後到分開咗，我哋再遇翻嘅時候咧。我有問佢，以前我係咪好差脾氣？佢話都唔係嘅，你好快氹得翻嘅。不過佢話你係真係應該要諗下點解你要發呢個脾氣。即係佢教咗一樣嘢就係、你發呢個脾氣為咩先？你應該諗我哋而家出門口呢樣嘢，我哋係想開開心心咁去拍拖。但係你而家就因為你一個情緒 ruin 咗我哋個 ultimate goal，你就係想開心去拍拖啫嘛。係啦，咁你等嗰15分鐘半個鐘。會唔會影響到？即係有冇影響到我哋拍拖呢件事咧？即係其實我哋半個鐘後出門口遲咗啦，我哋都係咁開心可以拍拖嘅啫。我哋都係可以食嗰間日本餐廳，去迪士尼玩。但係就因為你呢一下覺得我遲咗15分鐘，你嘅情緒爆。而我哋今日之後嘅約會都唔開心。即刻嗱，我聽翻唔知嘅第幾集嘅幾師學院咧，我隻蟹啊，我冇食到嗰隻蟹啊，我都冇發俾你。係啊。我咧 keep 住，我就係想爆嘅時候，算啦，算。即係要諗翻係at the end，其實你哋想個結果係點啫嘛？真係要開心。我覺得真係好好，因為首先第一啦，你係願意去嘗試探究過去嘅自己有冇做得唔好嘅地方，從錯誤中學習。因為咧，卡尼之前有講過啦，舉個例子，佢曾經煮過一餐飯俾個男仔，個男仔就可能好不置可否啦，打緊機啦，可以即係唔理嘅。咁結果咧，你腦裏邊就浮現就話，其實我煮餐飯出嚟都係想開心啫。嗱，呢個咧好微妙地，你留意翻你勾翻呢件事咧，就發現原來咧，我哋每一個嘅心態上嘅轉變咧，有因有果。個因就嚟自你啱啱問一位前度。我以前係咪好難頂啊？都唔係嘅，咁而解翻你聽啦。你係接受啊！嗱，首先呢件事咧，你有個動機，你竟然走去探究自己過去係咪做得唔夠好，你攞到個答案，然後你要應用於未來。呢個心態好啊！呢個心態大家都要諗諗啊！即係可能聽緊 podcast 嘅朋友，你遇到唔同嘅階段嘅愛情，你有冇將自己真係過去嘅東西去承認自己有啲嘢做得唔好，而去改變呢？我哋每個人都唔係完美噶嘛。即係變個 better me 啊！係啦，你變一個更加好嘅自己去相處，然後你做到呢件事嘅話，其實你人真係成長緊，你真係有自我反省地去成長啦。咁所以你頭先個動機好好喎，你竟然去問前度呢個問題係好有趣嘅一件事。我唔知係因為我成日覺得自己唔夠好定咩，所以我成日都好中意問人哋我有冇做得唔好啊，或者我太過度去諗自己有冇做得唔好咧，有時反而可以修整下，但係呢個心態好難得，因為一般人嚟講係唔會咁諗噶嘛，唔會咁諗先啦。係啊，所以呢個就係保鮮嘅方法嚟嘅，都係就係你會檢討自己咯。呢個係我會好想知檢討自己去變去改善自己，同埋咧要記住咧，雖然咧我哋今日有個題目講保鮮，但係咧其實老實講啦，有好多東西咧唔一定要把它留住最新鮮嘅階段嘅。你買扎花翻嚟咧，扎花都會枯嘅，但係有啲人會將佢變成乾花。你買啲新鮮嘅水果翻嚟，你趁佢最好食嘅時候食咗佢啦，係咪？咁
但係呢，你去跑一個長跑嘅時間，點樣能夠令到一啲嘅感覺細水長流呢？首先透過你同佢嘅經歷，你遇啱咗個人，你想去同佢漫步去行，兩個人用一個同行嘅速度，你行快咗。你會等佢，佢行快咗會等你，慢慢行。人生好長啫，慢慢行咯。咁結果呢種嘅扶持先係重要。我覺得一對情侶最重要係有一種互相扶持嘅感覺。當你有互相扶持嘅時間，你就會變得越嚟越強大。你可以放心去追逐你嘅夢想，佢可以放心去追逐自己嘅事業。你兩個加埋之後，1+1唔係等於2，係等於更加強。呢一種嘅發揮先係最好，咁所以真正保鮮嘅愛情係既能夠有一個好嘅愛情，亦都能夠各自發展你哋各自嘅夢，然後翻嚟就係你哋一對好強嘅情侶咁啊！即係我覺得係好好啊，記住互相扶持啊，呢個先係最重要嘅保鮮咯。同埋我覺得係咪最緊要係嗰個我都聽過好多人講呢，就係如果真係嘅好嘅關係呢，就係如果嗰日有衝突嘅話就係嗰日解決咯，即係唔好有隔夜仇。係啦，即係唔好係醖釀或者即係 save 低佢，哇！即係第日先同你再死過咁，就唔係嗰種咯。即係嗰日，譬如真係有衝突啦，譬如可能梗係真係有啲，即係可能佢發咗脾氣，或者你有啲嘢唔舒服嘅話，就係喺嗰日揾一個方法。其實我覺得呢個係一個溝通方法嘅秘訣啊，即係點樣令到大家可以溝通得好，咁個關係咪點樣都唔會有嗰個會好差咁樣嘅問題，因為你有咩都唔啱咪講咯，唔好冷處理嘅真係，係會令到呢段關係破碎嘅一條裂痕嘅真係。同埋我覺得按你啱啱講嘅嘢呢，我諗起一個 kind of 係一啲靈魂伴侶啦。啲人話 soulmate 點為之 soulmate 呢？係我同你係一個 team，我哋係 against the world，唔係我哋係 against 自己。即係所以嗰個溝通就係我同你要解決我哋之間嘅問題，我哋先可以對抗出面嘅嘢。即係出面有好多壓力，我翻工有壓力，屋企婆媳關係咩都好，但係我哋兩個唔可以有嘢去 hide 或者解決唔到咯。因為我同你就好似啱啱你話1+1係咪2定 beyond 係更多，係就係我同你要。即係夠堅固，先可以對抗到出面嘅所有嘢。係啊，嗰啲問題咯，所謂係啊，其實呢個真係幸福嚟㗎。君不見多少人啦，有啲人啦係結咗婚過後啦，喺嗰個人面前咧都仲係有所保留。係有嘅，有呢啲 case 㗎，就係早知佢結咗婚，已經有了另一半，但係嗱個另一半是否能夠做到佢心靈一個嘅靈魂伴侶呢？心裏邊覺得爭啲，有啲咁嘅 case 嘅。咁但係當然啦，有更加多呢係遇到啱嘅靈魂伴侶。而比較有趣嘅地方就係呢，你遇到呢個靈魂伴侶啦，原來呢最終呢就係佢唔係一定要有好優厚嘅條件，佢唔需要即係身家萬貫、富二代、富三代唔使，反而簡簡單單去同你係一個舒服地相處、舒服地一齊，跟住你講嘅嘢佢懂得。佢講嘅嘢，你會用心聽。哇！君不見其實係想要呢樣嘢啫嘛。咁當你一旦有呢樣嘢嘅時間呢，你就可以好舒服地，你人生嘅課題啊，愛情嗰 part，你可以安心地OK 㗎啦。係啊，同埋呢，我當有一個咁圓滿嘅愛情嘅時間，我去到唔同嘅地方，我甚至乎係一啲嘅地方去花世界都好啦。我嘅另一半對我有絕對信心，我對另一半有絕對信心。咁 OK 啊，應該要咁樣發展嘅。做唔做到嘅呢？係做到嘅喎。因為嗰個 background 嚟㗎嘛。如果你一個好嘅伴侶，其實係你嘅一個好好嘅 background，令你繼續去做你自己想做嘅嘢。係啊，唔應該令到你，如果嗰個另一半係令到你有壓制，令到你有唔舒服，令到你要有裝扮，甚至有委屈、退讓，先至能夠維持呢。呢個都唔係太過舒服嘅關係。但係你總會遇到一個好舒服嘅關係，你總會遇到一個人呢，係可以讓你做自己，舒服地展示自己，然後佢會承托住你嘅情緒，跟住你可以無所不講，所有嘅秘密都同佢講。你係渴望被講嘅，好多秘密都，即係好多痛苦壓力都想同對方去分享。佢不但只將你嘅壓力分半，佢甚至會成為咗你一個好重要嘅成長伙伴。陪你大，你會話：我過咗18歲之後呢，我就唔需要再長大。Sorry， 你遇啱人嘅話呢，你會再長大、再成長。喺你嘅一個嘅智慧、一個嘅你嘅生命嘅厚度啦，都會因為遇啱人而變得更加好、更加強咯。同埋保鮮嘅方法啦，雖然咁樣，我覺得最重點，如果保鮮方法成功嘅話，就係大家會一齊進步咯。即係如果真係愛你嘅人嘅話，其實佢係會想你
都好噶嘛，所以你一齊向一個方向一齊行，去一齊大家去一個更加好嘅自己，更加好嘅關係，大家互相磨合啊，即係可能就算話可能你脾氣唔好，或者你可能開頭好多嘅冇安全感嘅時候，但係如果嗰個人係真係啱你，你哋兩個個關係個保鮮方法係 work 嘅話咧，咁慢慢地你都會變得有安全感，同埋你都會開始相信翻你嘅愛情咯。哦，係啊，即係尤其係即係佢好識點樣體諒你、包容你，佢都會想你去學習。其實你可以點樣對待翻佢，即係我覺得個磨合咯。或者嗰個人佢會話俾你知，其實你值得被好咯，係，即係佢會對你好係你值得好咯。其實兩個都覺得大家值得，而大家感受到係真係會係同一條路行成長，跟住就會開始向前行噶啦。不過講保鮮呢樣嘢啦，咁我哋啱啱講可能係一啲拍拖嘅關係。我發現呢，結咗婚嘅保鮮係更難，尤其係有小朋友，因為我聽好多朋友有小朋友之後呢，你永遠個 focus 唔知點解 shift 咗落去個小朋友度，即係大家都係咪愛荷蒙嗰啲可能有關事啊？我覺得未必即男仔都會㗎，even 男仔都會係 care 咗個小朋友多過另一半咯。哦，係啊，呢個係反而仲難，即係 even 我成日都同人講，我有個 date night 啦，每個禮拜每個月都好啦，但係去到某個位呢。即係可能小朋友越大，其實越多嘢煩嘅，係咪？即係你小學、中學好多嘢 apply，要補習，要學呢樣嗰樣。然之後佢哋就真係個 focus 放晒落小朋友要學咩，然之後就好多 argue。even 嗰個 date night 一個禮拜一次，一個月一次，可能at the end其實我都唔想 date 你啦，已經。即係呢個又真係點樣解？有睇過，即係有聽過啲成功嘅人嘅秘訣就係。我記得佢，我唔記得咗係邊個首富啦，真係唔記得咗。佢話去到依家為止，佢星期五真係留俾佢老婆㗎。佢話佢依個係佢個守則啊，即係工作又好，佢嘅人生都好，佢星期五係留俾佢嘅另一半咯。即係所有嘢都無論邊一樣嘢嘅幾重要都好啦。如果係牽涉到星期五，佢都唔得㗎。呢個幾好喎，我幾中意。我就星期五就俾我老婆咯。即係然後星期五會做乜咧？就同佢老婆可能睇戲啊，去食飯，淨係佢老婆咯。即係就算可能有小朋友都好啦，嗰一日都係俾翻佢另一半咯。即係你重視翻佢咁樣。即係呢個係我記得係個首富嘅一個首富嘅成功嘅 formula，佢講嘅其中一個。問問鏡頭前嘅觀眾啊，即係都要諗㗎，即係自己有冇留低一個時間俾你嘅另一半咧？即係當然頭先咧，阿 Kylie 就話哇，你面對家庭壓力，哇呢個壓力真係好大。仔女嘅壓力係好大，呢個亦都係會成為咗大家物理上佔據咗呢個時間。但係我就會覺得大家亦都會有一個重要嘅元素，就係互相體諒。小朋友係你哋共同嘅小朋友啊嘛，於是乎大家一齊去投放俾個小朋友嘅過程啦。雖然痛苦，但也快樂，因為你會見到佢成長啦。但係同一時間呢，要記住呢，都要留啲時間。一節都好，4個鐘頭一節啦，係咪先？你一節時間你可以去同佢拍拖嘅，同埋咧呢種拍拖咧唔分年紀㗎，公公婆婆都可以拍拖㗎。係啊，真係要，即係其實都係講緊重視，即係個保鮮就係嘅首要條件，真係都要被重視咯。即係大家都要試下去重視翻個關係先咯，原先嘅關係咯。係啊，我覺得有時真係可能有啲人冇咗個愛定係咩，但我都係覺得咧，even 你嗰下覺得冇咗個愛咧，你唔好即係一下就話走，即係我覺得其實 at the end 你哋一齊咗咁耐，其實去到一個位你可以建立翻你自己 build 翻，因為曾經你可以咁愛過，點解呢一個 moment 突然間你覺得冇咗個 spark 你就想走咧？其實我覺得係可以 build，即係所以點解我成日都話 date 咧，即係你可能。俾個時間去睇套戲，即係可能你屋企睇都好啊，即係好快啫，即係咁多串流平台3個鐘係咪先？咁你氹小朋友瞓覺，你即係好好咁相處，感受下你另一半，去行個公園乜都好，即係其實你真係擺嗰個時間 quality time 去相處咧，係已經係有少少唔同啦，點都。你燒嘢食啊，啲炭咧燒完啊。你加翻炭啊，即係落多兩粒炭精啊，即係燃翻個火都燃得起嘅。即係有陣時咧，會唔會係俾個現實就話好辛苦啊，企力卡啦。咁但係咧又咁講，即係由你去決定有一至分書開始，呢個人可能係你一個對嘅另一個嘅另一半嚟嘅。嗰個人甚至有機會係
你呢個世界上有另一個自己嚟㗎，有機會係如果遇到靈魂伴侶嘅話，咁啊唔會咁容易俾現實嘅東西擊倒，總會有方法。但係記住，即係用一啲比較溫柔嘅方法去應對一啲痛苦嘅衝擊咧，會比較好啲嘅。即係我會覺得咁，所以呢個都係鍛鍊嚟嘅。係咪個個能夠領略到？咁啊，當然要睇睇個組合係咪啱先啦。組合啱嘅話咧。應該100%所有問題都應付到嘅，因為咧你哋係會同甘共苦嘅。同甘共苦咧唔係咁容易㗎，順境陪你當然容易，逆境喺你側邊繼續陪住你先係最困難。君不見多少人係喺你逆境嘅時間離你而去啦。但係如果嗰個係你一個好好嘅靈魂伴侶，你順境逆境佢都喺度。咁所以我覺得睇大家嘅緣分啦。我覺得真係呢啲保鮮嘅方法咧，最緊要都係開心咯。即係你一關係開心就得㗎啦。其實最好講多啲，即係可能幽默感強啲啊，講下笑啊，開開心心啊，咩日啦，過咗就得㗎啦。你笑就得㗎啦。有好多嘢嘅問題，哇，去到就嚟咧，大家兩個已經就嚟爆發嘅臨界點，竟然因為搞咗個 get 笑一笑。解決㗎啦，當然你會話啲問題未解決，咁啊當然稍後再揾一個適當嘅時間再傾啦。但係咧有陣時咧，我哋唔可以輸俾自己嘅情緒，情緒係好衰嘅喎，佢會令到你講咗好多其實你唔想講嘅嘢，或者你覺得你講咗係講錯咗嘅嘢。尤其是要緊記一對情侶嘅相處咧，一對情侶嘅相處要知道對方有乜嘢嘅説話係唔講得嘅，每個人都唔同。舉個例子，一男一女相處，跟住個男仔朋友嘅情緒都好穩定。有一日個女仔可能同佢嗌交，然後講咗一句就係話，即係咧你乜都顧晒你阿媽，我當係用呢一個你阿媽寶廢柴係啦，你竟然督中咗對方最唔能夠被督中嘅位呢，就弊㗎啦。要緊記一啲嘢，説話係一種好強嘅攻擊力嘅武器嚟嘅。係啊，有啲説話係唔講得嘅。點解呢？一個陌生人同我講，我 feel 唔到。但係嗰個係我另一半。加重咯個加重啊！如果我全世界都唔信任我，然後你都加多句，你都唔信任我呢，哇！我世界崩潰㗎啦。梗係啦，最信你喺我隔離嗰個嚟喎，你搞個你都背叛我，玩完啊嘛！所以我覺得愛情嘅保鮮係你要有一個人義無反顧地任何時間都會企喺你嗰邊。係任何時間你做咗乜嘢都好啦，都要企咗你嗰邊先。係啦，然後再陪你一齊諗，而第一時間唔係去責怪你。當然你可能會做咗一件唔好錯誤嘅決定。OK， 邊個冇錯過呢？但係最緊要喺錯嗰刻有人陪住你行嗰段嘅道路，你咪走翻啱條路咯。OK 㗎啦嘛。我覺得呢個好重要，即係我覺得你可以係體恤咗佢情緒先。係啊，因為你要俾佢知道，無論點都好，我都喺你身邊支持你。但係咁當然一定會有時另一半做錯事啦。咁係當你體恤咗佢情緒之後，你先至同佢去討論呢件事其實可以點樣做好啲呢？或者係而唔係你一嚟就去批評咗佢先咯。係啊，因為當你試過一兩次呢，原來你爆佢，你批評咗佢呢，嗰件事最後嘅結果係冇可能發生好嘅結局嘅話呢，你試過一兩次就知道其實咁係唔啱嘅喎。我哋應該尋求嘅方法係令到件事向好噶嘛。翻嚟就頭先你嘅説法，就係話，我唔想破壞嗰日嘅東西，嗰日嘅氣氛。既然係咁，我唔應該為小事而破壞嗰日嘅回憶㗎喎。當你有呢個概念嘅時候，你就會想盡量做好啲咯。跟住就會開心咯，笑咯。咁呢一集我哋嘅功課係，我哋有功課喎，又係有功課嘅。咁啊，隨住我哋呢個節目咧，即係個覆蓋咧，感激都比阿晶晶日上收視嚇，收嘅來信都多咗。我期待大家可以再同我哋傾多啲偈啦，話俾我哋聽你有啲咩。唔一定係問題，我哋啲嘢想分享，我哋都可以諗下有啲咩 topic 可以同大家傾下。咁今次呢個呢，有少少關事，我覺得就係呢個朋友話拍拖咗8年啦，long 啲咗4年，咁啊可惜緣盡咗啦。咁啊我覺得 long 啲呢樣嘢保鮮係非常之重要嘅，真係。因為嗱，你問我 personally 咧，其實我係好唔相信 long 啲嘅，係。但係我覺得都真係有好多成功例子嘅，的確有嘅。特別係之前因為疫情啦，所以好多啲。但係 long 啲係難搞㗎，long 啲加保鮮好似
喂，又好似愛翻我第一下講嗰樣嘢，即係你信唔信咯？係呢個我覺得 long 啲就真係講信任係啊，因為你永遠你見唔到佢每一分每一秒做緊啲乜噶嘛，同埋尤其係我覺得 long 啲好多時候都係應該幾大啦個時差，唔係台灣同香港1個鐘啦，係講緊。你係啱啱起身我就準備瞓覺咯，可能我哋講嘢嘅時間都冇，你真係要抽空，可能我凌晨或者我啱啱擘大我就同你講10分鐘20分鐘咁就完噶咯，即係同埋真係要經營嗰個方法都困難嘅 long 啲，因為時差好啦，或者同埋因為經營唔係一下啊嘛，係每日喎，咁你可能你即係今日即係屎淋尿瀨咁，即係又要起身同佢講句嘢，咁你就開始覺得不如算啦，即係一下懶咗咧，咁就一路係啊，就 drop。我想問頭先嗰位讀者佢面對嘅問題係咩啊？佢覺得佢意思係佢宣泄應該係佢想話我而家仍然處於 long 啲嘅。應該完咗啦，完盡咗。即係可能佢記錄翻就係佢想講個愛情故事就係long 啲咗4年，但係都唔 work 咯。係啊。我有個好朋友咧，男仔嚟嘅，跟住都事業好強嘅，即係有一定能力，但係佢同佢青梅竹馬。可以話係第一個女朋友到結婚，咁啊結咗婚啦喎，但係咧女朋友就因為一啲嘅原因要移民去外國，係啦，總之唔 stay 喺香港，咁但係個男仔嘅事業係不能夠離開香港，咁佢哋點呢？佢哋喺過去幾年，尤其是疫情啦，咁啊努力維繫啊，個男仔盡量飛過去，個女仔就唔飛過嚟㗎啦，咁啊跟住個男仔飛過去，跟住嘗試透過每次嘅相處去繼續維繫啦。佢哋試過喺嗰個嘅飛機嘅即係個機場大堂度呢，兩個相擁哭成淚人啦，即係點解唔能夠再發展落去呢？咁樣咁，但係冇辦法，因為喺物理上呢一刻啊，嗰個故仔都係進行當中，我都好擔憂個故仔最終嘅結果就係都冇辦法。當你個分開嘅時間物理上係越嚟越長嘅時間啦，係好難克服。long 啲要能夠去達到一個幸福嘅結局，就係要有一個見得到嘅結局。你要見得到佢係能夠兩人最終係團聚到，係一個就哪怕個時間幾長都好，即係可能2年後都會 group 翻埋一齊嘅。你講4年6年有個時間係有個結束嘅，呢個結束個期待咧係可以自此呢兩個人就會係一個係有個地方喺一個地方度幸福快樂地生活啦咁樣。呢兩個人係會有一個結局，有一個好嘅結局嘅。咁但係如果冇嘅話咧，係一個無止境嘅 long 啲咧，我就會好擔憂。對兩人都好擔憂，唔係質疑佢兩個對嗰個彼此嘅愛嘅份量好足夠都好，你哋物理上兩人沒有在一起嘅結局嘅話呢，係非常難搞。咁所以我會覺得，如果 long 啲嘅朋友都要有一個目標嘅，我哋為呢個目標而前行呢，就能夠得啦。但係我 long 啲都睇性格㗎，即係嗰個可能，即係如果可能有啲即係可能即係有啲係做旅遊啊，或者可能即係個時差即係周圍去走嗰啲，可能唔係會即係比較佢都慣咗係咁咯。但係如果你話可能佢真係嗰個性格係真係好需要見啊，好需要成日都要見面啊，可以成日可能要拖手啊，要有啲即係嗰個 physical 係啦，嗰個愛嘅語言係要掂到嘅話咧，咁就唔得咯。但係我知道有啲 work 可能就係佢真係冇乜所謂，或者可能大家個時間工作嘅嘢都比較彈性啲嘅，咁嗰啲咪可能真會 work 啲咯，會容易。我諗呢個都係其中一個我唔可以 long 啲，因為我係好需要有人喺身邊。即係個物理上好正常啫，呢個都好正常。係啊，同埋最慘嘅 long 啲係因為你哋有一個開始咗個故仔，而且開始咗一段長嘅時間，然再 long 啲，即係可能係你拍咗拖一段時間，結果個男仔或者個女仔係要去留學。OK，可能幾年嘅，但係幾年都叫有終結啊嘛。如果無止境嘅 long 啲唔得。個唔得係解決唔到嘅話，亦都好難走落去。但係解決到呢，就係對住個期待咯。得唔得呢？係可以嘅。有人係會長情至此，亦都做到嘅應該。都曾經真係有一啲愛情嘅故事嘅例子，我係見到係 work 嘅 long 啲，係啦，咁所以因為可以報先啦。係咁，希望今日同大家講一個開心啲嘅話題啦，保鮮啦，希望大家喺愛情嘅路上呢，都可以好好珍惜另一半啦，好好溝通，好好去俾大家感受到去理解同埋陪伴住另一半啊！希望大家有一段美好嘅關係啦，多謝大家，希望大家咧 comment 多啲啦，咁就話俾我哋聽有啲咩你哋想我哋可以再探討下，或者同我哋一齊分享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